監製孫飛，仲有我哋嘅犀利嘅總演員，包括我哋大啲掌聲，包括我哋金燕玲、鐘思瑩、李振昇，仲有我哋嘅粟米仔，仲有我哋嘅執行隊何俊軒，有請咁多位一齊同大家見面先。哇，好熱鬧啊，好齊整啊！我哋今日都多謝你哋嘅掌聲，嘅時候俾交俾隊員同大家打招呼先啦。多謝大家今日嚟睇金多寶，新年快樂！多謝大家支持。準備踩落去，你有嘢講？多謝大家支持啊！咁我哋孫飛講，係啊，新年久祝大家身體健康同埋事事順利咁樣。呢個係喺戲裏面飾演我嘅童年版嘅小粟米。多謝支持粟米仔嘅。粟米仔啊！粟米仔，你啲鼓勵我哋粟米仔，我第一日加我哋就好叻㗎。之後你鍾志瑩 Hello， 大家好，多謝大家嚟睇金多寶。又執行隊何俊軒，新年快樂，繼續有機會中金多寶嘅。仲有我哋媽媽金燕玲。多謝你哋啊！多謝你哋嘅支持，新年快樂，身體健康。最緊要一家人齊齊整整，好似我哋嘅團隊咁樣，好嘛？不如我哋又送啲禮物俾我哋嘅觀眾啊！今日我只有啲簽名嘅一啲電影嘅精品啊，送俾大家。不如又邀請大家同我哋交流，或者有問題問我哋嘅朋友仔都得嘅，好唔好？咁不如我哋呢個時候，粟米仔可唔可以幫我又俾個任務你啊？幫我數1、2、3得唔得1、2、3。咦，好快喎！咦，真係有。前面呢位先啦，不如好嘛？先俾個時間，係啦，男士。咁我想分享啲感受啦。好啊。今次我都第2次入嚟睇金多寶啦。咁我覺得呢套戲咧最特別嘅位係同過去睇賀歲片有少少唔同嘅係唔係單純一個喜劇啦，而係都會有啲感人嘅位啦。同埋我比較喜歡嘅就係因為佢係比較貼地啊，有啲即係屋企嘅感覺，咁去即係剛才一啲搞笑嘅位啊，都好似平時我哋日常生活咁樣樣，咁所以我好開心好睇呢個戲咯。咁同埋每一個演員都做得好好，特別金燕玲啦，係啦，嗰個演技真係好好，係好感人，係啦。我一路緊，因為想問咧，有呢位前面都有，前面都有。咁樣。其實就都係想分享啲感受嘅，因為我都係第2次去睇呢套劇，但係今次睇咧，我會更加去想去鼓勵嘅一眾嘅演員做得好好。我好今日最深印象就係金燕玲嗰句，其實一家人佢嘅要齊齊，即係唔好忘記其實金多寶唔係錢，而係你哋啲人。而鍾志瑩真係做得非常非常之出色。越嚟越，我覺得係一份嘅進步咯。係啊，咁我覺得係我記得最早睇嘅係依家係你嘅 TCL， 係啊，咁我覺得你要繼續努力，係啊，最早嘅 TCL 都唔係好耐咗，最早嘅。多謝，嚟緊仲有，咦，仲有呢位女士係咪啊？哇，越嚟越多人舉手啦，好。好開心啊！今日我又係第2次專業嚟睇，所以有即係現場啦。咁係我諗唔到，即係我第1次睇已經好感動啦。咁但係第2次睇咧就係即係眼濕嗰度咯，有即係幾個場面咧，特別係金燕玲同埋鍾裕玲，即係點講嫲孫之間嘅嗰個感情，即係有啲打動人，因為雪瑩係嫲嫲湊大同細，所以佢好錫佢，呢個係好正常。所以我都諗翻起我都係我嫲大嘅，所以就好非常之感觸啊，睇到好感動，同埋真係即係我覺得頭先嗰位先生講得好啱，就係話即係金多寶好重要，但係最珍貴嘅就係一家人嗰種親情，呢個先係最打動人嘅呢個電影，所以個個都演得好好，非常多謝。好，多謝。多謝你哋出場嘅好開心。
以為係妹嚟嘅，唔係，多謝後面，呢邊都好。我哋係新設計嘅，其實借票場咧，我哋之前租時咧都係3時。哇！多謝。看我今天怎麼說？係啦，看今天怎麼說？咁今次呢套金多寶就令我哋成為埋二玲姐啦，同埋正爺嘅粉絲添。咁我有問題想問導演嘅，真係。係啊，咁我老公都係影迷嚟嘅，我想問咧，點解強尼咧副眼鏡係咪長江長？好多人都以為我哋係啲美術服裝好窮啊，窮到啲眼鏡爛咗咁樣，整嗰啲剪完戴。照用啦，照用啦。眼鏡好貴嘅其實，仲要特登整爛嘅。係啊，其實係啊，你呢個諗，嗱你呢個都深，你呢個諗法都幾好，係啊。但係其實咧，我最近都喺嗰個啲 social media 度黐咗一張相出嚟。有一部戲咧係以前黃秋生做咧，佢係好憎嗰啲的士佬嘅，的士判官啊嗰部戲叫。咁於是乎咧，我哋就同阿強尼講嗱，你個造型係咁，跟住阿強尼就話：哦，的士判官我知道咁咯。咁的士判官咧，其實個眼鏡係爛咗，同埋會着嗰套衫嗰度，所以好似啲嗰啲影迷玩遊戲猜謎咁樣睇住，哦，我認得佢，有啲咁嘅感覺。你就係我哋強尼嘅標準，佢都係你迷嚟嘅。你都係，我哋都係利迷，香港利迷我懷疑真係最多嘅，我覺得應該係太多啦，以前有，我見到好似後邊仲有一個，山頂位，唔該曬邊個，你揞住個落嘅首先多謝咁多位幕前幕後嘅工作人員，包括監製啦，同埋所有演出嘅演員。咁我又係咁巧，我係第2次入場。我14號睇完之後咧，我就睇咗好多影評同埋你哋嘅訪問。係。咁我就發覺自己漏咗好多嘢，所以今日特登再嚟睇一次。係。咁就希望補翻我之前漏咗嘅。咁咧就喺當今嘅環境咧，真係好艱難。咁希望導演繼續你心裏面嗰把火唔好熄，尤其是你嗰個抱打不停則鳴嗰把火。我多謝你，我多謝你。我係好少會睇第2次嘅，同埋我亦都好少係咁樣咁勇敢揸住支咪同咁多人講嘢。好多謝你帶領到我哋再次有希望。我俾個鞠躬嚟，俾個鞠躬。我就要多謝金燕玲姐姐，佢俾好多人都支持香港電影，佢俾好多人都愛香港，佢俾好多人都愛惜我哋年輕嘅演員。咁希望姐姐你身體健康，多謝。好多謝。其實我成日都諗，即係我哋香港而家好興謝票，咁其實謝票嘅意義喺邊度咧？咁我都好想分享，即係謝票咧係一個就係一個咁樣嘅情況之下，我哋可以聽到你哋對我哋想傳達啲嘢，即係去到邊度。因為我哋做演員咧，其實成日都係攞到好多表面上好多光彩嘅嘢，其實喺幕後咧，導演佢哋啦、編劇啦、監製啦，佢哋其實日日喺度過緊好辛苦，日日喺度解決問題，唔係話抱怨。我即係講緊我哋拍戲同大家一齊一樣，即係喺呢個環境裏面，大家都係一個求生存嘅時候，每一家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苦處、辛苦嘅地方。咁我哋成日講明天會再好啦，明天會更好啦，即係點樣好咧？我諗就係好似你哋而家入場嚟支持我哋就係覺得呢樣嘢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動力。冇你哋，香港電影唔會有㗎啦，真係嘅。所以真係好感激你哋，多謝。係真係感激你。好，我哋時間就差唔多啦，不如邀請我哋嘅團隊同大家影張大合照啦，好唔好啊？多謝大家嚟到欣賞。
好，有請我哋團長可以嚟到走廊嘅。